開始啦。但係我哋咧係需要求㗎嘛，咁對18女嘅歷史咧認識都唔深，咁咧就藉今晚呢個咁盛大嘅晚會咧，我哋就特別請嚟九龍第18女女長葉迪琪先生為我哋各位你好，好啊大家。首先我歡迎大家今日參加我哋呢個45週年嘅親子營。咁啊，我哋18女咁耐歷史咧，就我諗我哋第一次搞呢類嘅親子營。我哋以前同家中好多活動啊、旅行啊，咁我諗今次係第一次。咁希望大家今次嚟咗之後咧，俾啲意見我哋，可能我哋以後可以搞多啲。咁啊，今年係我哋18女成立45週年。頭先聽到我哋1952年開始成立㗎啦。咁啊，你唔知你信唔信咧？我1953年就入咗18女咯。1952年嗰陣時德信學校開始成立呢個幼童軍團，只係得10個人嘅啫。咁啊，當我加入1953年加入小狼隊嗰陣時咧，我諗得12個人到啦。咁我仲記得德信以前未有好多校舍嘅。德信喺而家校舍嗰度一個泥地，咁泥地咧我哋可以喺度做 campfire 營火會嘅，咁所以諗翻轉頭真係好多改變啊！咁我哋1952年成立咗之後咧，跟住幾年之後就成立童軍團啦，因為德信都係小學，咁啲小學生大個咗之後要童軍團。咁啊，成立1952年嗰陣時嘅領袖咧，都係由總會嗰度派過嚟嘅。咁我哋直至到70年代咧，俾佢講。到70年代咧，先至我哋自己嘅童軍咧做翻領袖嘅。18女咧45年之間咧，都好多次咧爭啲會面臨解散嘅危險嘅。我哋試過有1-2次，因為德信學校重建咧，冇地方開會咧，就差唔多要暫停。咁好在咧，結果都揾到地方，我哋去咗總會嗰陣時喺博士度借地方嚟開會。亦都試過2-3次咧，就德信學校咧，德信童軍團咧就唔夠領袖，因為我哋啲領袖都係以前讀完書喺中學嗰啲翻嚟幫手嘅啲人士。咁當啲人去移民啊，去第度升學嗰個，忽然間發好少領袖。咁試過1-2次咧，我哋都因為唔夠領袖，爭啲咧俾總會咧就除名嘅。咁結果都 OK， 結果都搞掂，我哋都揾到人幫手。咁我哋而家喺最近呢幾年咧，就得到學校好大力嘅支持咧。咁所以變咗咧，我哋啲校方好多人幫手，就變咗而家做嘢就比以前就爭好遠。咁德信18女咧有2個傳統咧，同第啲學校第啲女咧有少少唔同咧，就係德信18女由開始到而家咧，我哋嘅組織啊、行政啊嘅財政啊都係獨立嘅。咁獨立嘅有好處有唔好處啦。好處咧就係我哋自己話事咧，唔好處咧就要揾錢嗰陣時咧要四圍去撲水嘅。咁但係最近德信學校對童軍女嘅支持咧，比30-40年咧就好咗好多啦。咁所以我哋喺活動嗰方面咧都發展得好快。你睇到我哋嗰本小冊子咧，上面都有介紹下我哋18女嘅歷史。你記得有啲寫住咩大哥啊、二哥啊、三哥啊咁，呢啲唔係黑社會嘅稱號。咁因為嗰陣時童軍成立嗰個女嗰陣時咧，就大家都個大家庭咁啦。咁第一個1952年搞呢個女成立嗰位咪叫做大哥。咁佢係姓韓嘅，係嗰陣時總會嘅訓練總監。咁跟住有二哥啊，咁一路排落嚟。咁正式嘅女長咧，即係我哋一個女嘅女長，佢嘅團長啦。正式女長嚟講咧，我好幸運排第3。咁因為
有一段時間咧，我哋冇個女長嘅。咁我哋第一位女長就係姓韓，第二位真係姓關。咁我喺88年咧就正式就成為18女嘅女長。咁如果你叫我做三哥，我都會應你嘅。咁就其他好多哥能啲喺度10幾哥可能。咁就咁呢個真係代表我哋18女有一個好家庭式嘅傳統啦。咁我哋所有嘅童軍都係18女畢業嘅學生嚟嘅。雖然1866年班時候個個都去第個學校升學，但係都好多我有童軍嘅學生咧，嚟學校讀書都翻嚟德信做童軍繼續嘅。咁我係一個好例子。咁咧就所以今日好高興能夠喺度同大家見面一齊玩下。講翻起好多年前我哋都冇咁好嘅環境，就同啲街坊一齊聚會嘅。咁希望今日大家玩得開心啲，同埋呢個完咗之後咧，俾啲意見我哋，多謝大家。